成因為家姐點解要食咖喱？家姐都唔食辣嘢。我唔係唔食辣嘢，唔食咖喱嘅。我理你啊，因為家姐唔拜拜。集中！咦咁蝕底嘅嘢梗係快啲快啲啊！我做咩要食咖喱？翻去喂，翻去！食中華唔食啊嘛。咪係。Happy 翻去喂！哦，佢同我一嘢，邊個？咩事？唔知中眼啊，定係甩 con 啊？手就要換 Happy 啦，Happy 已經。你識唔識啊？我佢係先開始係咪？佢嘅意思唔係出去。啱唔啱到啊？啱晒啦，我哋過去攞飯。咪攞去飯啦，攞去兜飯得㗎啦，咖喱汁，你攞咖喱汁㗎啦。哦，哎呀，頭先唔得，拜拜。幾號啊？9號。唔記得問下老細添。你寫得幾靚啊！你有冇出去？我冇 WhatsApp。好犀利！我有彈下俾佢抄啊！你知搭咗個識抽風，有個後生仔。唔係翻返去公司邊當射波時卡入去啊！有嚟啦！抄佢牌咯，就係。換人換人。喂！Happy，下先。我比較想知佢入嚟咩名咯。佢入咗我冇會喺阿希文後邊食。大香。佢話要喺你後邊食。唔緊要，我淨係要啲豬扒、雞扒嗰啲啫嘛，飯我唔要。早講買啲雞髀俾你食。好香啊！真係好香咯！你可唔可以唔好坐後邊啊？食雞髀仲可惡啊！真係好香啊！當我哋打緊波咧，其實你唔應該食嘢嘅，食埋先啊！你影響埋啲戰意，仲要喺依邊喎，叫你過去隔離。真係你坐住邊邊食啊你？坐最邊邊食啊！香港就好慘。係。做邊？好似維園嗰啲攞住盒飯喺度睇波。跟住喺度鬧咯。咁打㗎嗰啲。細個喺收到打街場，打比賽，大煙口。喂，翻後。呢啲講晒粗口鬧嘅應該會。哦。唉。喂，好嚟㗎，喂，好波租，慢慢。咦有喎！睇鬼。做過。Good shot！係咁早嚟嘅我。變翻個大學。唔係係咪啊？唔係贏唔到唔緊要，最緊要唔好輸俾佢搞。搞手都冇落指示叫我哋今場領輸，所以。
贏到唔緊要，冇輸俾對手。通常搞手叫我哋贏先會俾錢我哋㗎嘛。有嘅咩？梗係啦，5000一場。咁好賺。或者報2隊啦。我冇夠4、5隊啊，基本上1至8都係我自己。天花龍啊黃色天花門。哇！超陰味。超陰屎！咦？你聽到喎？係講嘅啦，咁出名嘅嘢而家。即係未冇玩，我都冇玩過，都知。呢個仲未超啊！係有個再超啲嘅。你有冇理由唔識超音鼠喎？你個年代咁扮嘢你，冇扮嘢你。哇！好耐都冇喂，Lu，你上唔好 Q 啊！你幫我。啱啱上哎呀！多手啊！過嚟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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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翻去。係，點翻點翻。阿超音鼠都好耐冇練，連我都唔，我都唔會玩。其實你呢度都唔玩。阿龍甩手啊！好大聲。有啊！佢都叫曬啊！你乜出聲？哎呀！緊啦，好唔好啊？繼續。李小龍喎，喂，睇佢。咁我知唔知啊？喂，咩位啊喂？咪奇算啊！Beauty 啲。我哋話2個站。有幾個站名？一個。而家我哋點解要買嘢啊？老鼠咯。喂，集中下喂。你咁樣支持咯。你啱啱嗰條嘢嚟喎。係咪？係我哋放波衫幾錢過啦450啊？400，係咪450啊？喂，280。哇！你都食到好深喎，原來你食，原來你俾人食咗。你有錢啫。咁你俾咗錢我未啊？我答你買3場，買20萬。哇！小心。喂，集中喂！喂，防守一次。我聽唔到。阿龍2飯。3次啦。黃色6號幾飯？黃色6號。黃色6號。兩個。打埋，唔好溝啦。1號3飯。打埋佢啦。1號3飯啊！黃色1號3飯。你話阿龍3飯。阿龍3飯。要去適應下收手。講多次啊，頭先唔該。講全名跟住。咪其實係咪可以用第二個方法？可以用士巴拿啊、我係機技師嗰啲都得㗎。哦，犀利！好威啊！呢首歌。大叔。喂，做晒佢。
慢慢慢慢。背裝咩布拉格啊？邊手啊？一林一會出。10秒。有啊，都有佢啲高㗎。喂，第十波係。喂，射咧！入中個框啊！哦，中個框。